大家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咧，我就會想講下一啲計數機嘅細節位嘅。OK，咁當中可能包括一啲計數機嘅功能啦、settings 啦，同埋一啲你用計數機嘅時候你應該要有嘅 good practice 啦，係咪？咁我相信絕大部分 aim high 嘅學生咧，都可能已經徹底了解晒部 Cal 點運作㗎啦。咁如果你係有信心100% 了解部計數機咧，咁其實你已經唔使睇呢條片㗎，你可以走㗎啦。但係如果唔係咧，我建議你睇到尾嘅。點解咧？因為如果呢啲嘢你唔知道嘅話咧，你就有機會撳錯機啦，又或者你會 miss 咗一啲好好用嘅計數機技巧嘅。咁因為我驚條片太長嘅關係啦，咁所以我會將條片斬開做兩部分嘅。咁今集會講其中嘅6個細節位啦，下一集會再講剩低嗰啲細節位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就開始啦。咁第一樣嘢我想講嘅就係呢個減號同埋呢個負號有啲咩分別啊？OK， 咁其實可能有啲人都會知嘅，就係呢個減號咧，其實係萬能過呢個負號嘅。OK， 即係話呢個負號係唔可以替代呢個減號，但係倒翻轉係 OK， 即係你可以用呢個減號去替代呢個負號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說法咧都未係100% 準確。點解咧？嗱，我一係示範下點解呢個說法係已經90%啱噶啦。OK， 咁即係譬如你撳負2啦，係咪？你可以撳減2啦。OK， 但係你1減3你唔可以寫做1負3咁噶嘛，係嘛？咁先 set 噶嘛。咁但係有啲情況下咧，你係真係要用個負號掣嘅，就係譬如當我哋計完一啲數 ，OK， 1加3我哋計完1加3咪4啦，然之後你想再計負2加5係幾多？咁啊負2加5啦，咁就冇問題啦，係3啦。但係如果你撳減2加5咧，你發覺佢會 carry 咗上面嗰個4落嚟，喺度減2再加5嘅，咁就唔係你想要嘅嘢嚟嘅。咁所以你撳呢個減嘅時候，你要好小心，睇下佢會唔會拉埋個 answer 落嚟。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覺得哇呢個掣好遠喎，我唔想下下都咁樣撳個負喺即係唔想每次開一個新嘅 expression 你都喺度撳個負。咁如果真係想撳減咁點算咧？其實都 OK 嘅，你可以做下一個 operation 之前咧撳 AC 先。然之後再撳減2加5，咁就冇問題㗎，咁佢就唔會 carry 咗個 answer 落嚟㗎啦。OK， 咁一開始就講減啦，咁我哋仲有我哋嘅加減乘除啦，係咪？咁加就冇乜嘢好講嘅。咁第二樣我哋想講嘅嘢就係個乘啦。OK， 乘咧就你知啦，可能有啲人會鍾意，譬如省略個乘號嘅，譬如2派咁樣。2派我哋中間嗱，當然你入2乘派都得嘅，係咪？佢係意思一樣㗎嘛。我哋數學都係啦，有時可以省略個乘號㗎嘛。咁但係2派同埋2乘派喺呢個情況就冇分別啦。但係有啲咩情況下你真係要入個乘號嘅咧？咁我攞一攞個計數機嘅說明書啊。你計數機嘅說明書咧，應該會有一版咧係呢個 appendix 啦，係咪？佢應該會列晒每一個 operation 嘅 precedence 嘅，即係邊個行先，邊個行後嘅。譬如最多人知嘅就係先乘除後加減啦，係咪？咁乘除就會擺先啦，然之後先至加減啦。OK， 咁如果你係同樣 precedence 嘅話咧，就會由左至右睇啦，即係1乘2除3，咁就乘咗2先再除3啦，係咪？咁1除3乘2咁都係啦，除咗3再乘2啦。咁但係如果你係省略咗個乘號咧，佢已經唔係呢個乘法嚟㗎啦，佢係喺依度嘅省略的乘號，即係就好似我哋2派呢個咁樣啦。咁如果你話如果我將呢個乘號變成括號咁樣入，會發生咩事咧？佢依個已經唔係乘數嚟㗎啦，即係3已經唔係乘，即係已經唔係同呢個1除3乘2嘅乘係一樣㗎啦。佢依度會用咗呢個優先啲嘅乘法，咁即係佢係會計咗3乘2先啦，然之後再1除佢嘅。OK， 咁所以你見到依個情況下啦，佢就會幫你自動落多個括號啦，即係你頭先未有噶嘛，即係頭先我入呢條式嘅時候，佢出邊呢度未有個括號噶嘛，我撳 EXC 嘅時候，佢會自動幫我落嘅。咁呢個係 special case 嚟嘅，但係有啲情況下佢未必會幫你落嘅，即係譬如我哋平時可能4乘3C2啦。OK， 咁會幫你計咗3C2先嘅，應該，因為3C2係喺度噶嘛，係嘛？
然之後先至乘除噶嘛。但係如果你整啲咁嘅嘢，好奇怪嘅嘢咧，OK， 即係譬如咁樣啦，好奇怪啊！啲冇人會咁打嘅，我相信。咁但係佢就唔會再幫你咁好人落括號噶啦，即係你要知道佢係計咗4×3先，然之後再 C2，因為4×3係喺呢度啦，省略的乘號嗰度啦，OK， 然之後先再 NCR 噶嘛。咁但係冇人咁打噶啦。如果你真係想4×3先咧，你要前面落翻個括號啦，應該係咪？如果你想3C2先嘅話咧，你可以喺度省略乘號，但係你喺後邊先生括號 ，OK， 咁就啱噶啦。好啦，第三樣嘢我想講嘅就係咧除啦 ，OK， 我哋有兩個除噶嘛，有個分線之後有呢個除噶嘛，有咩分別咧？呢兩個 ，OK， 咁首先第一個問題咧又係 precedence 嘅問題啦。我哋攞翻呢版好好用嘅啫。你見到分數喺度嘅，佢好前嘅，差唔多係最頂咁滯嘅，即係除咗啲括號呢啲啦，同埋除咗啲呢啲 post operator 啦，OK。咁佢基本上分數就係擺喺最頭咁滯噶啦，除號咧就擺咁後嘅，咁所以你都知我想講啲咩噶啦，就係分數基本上大晒噶啦，OK， 即係譬如你入1 over 2派，佢係咩意思啊？佢係1除2先，然後再乘派啊，佢唔係2派黐埋一齊啦。今次你頭先我話咩噶嘛？1除2乘派咧就係呢個意思啦，係咪一樣嘅數字啦？但係如果你入1除2派，咁呢個省略嘅乘號大晒噶嘛？頭先係，但係如果你個對手係呢個分線咧，咁個分線大晒嘅 ，OK， 咁你就1除2再乘派嘅，所以咁樣係好奇怪，即係好難睇啦。但係如果你用慣就 OK 啦 ，OK， 你知自己打緊咩就 OK 啦。但係如果你係真係會驚個計數機亂啊，或者驚你自己亂嘅話咧，我都建議你係加翻晒啲乘號嘅。即係你至少知道自己係做緊咩啦，你知道個優先次序係點啦。OK， 咁有咗其他分別嘅，即係譬如我諗你都知嘅，即係可能你成條式都係入分數嘅話咧，咁佢出嚟嘅答案咧sorry， 應該係要假分數先好嘅，或者 DSE 係用假分數噶嘛。OK， 即係其實我應該 set up 嗰度要 set 翻假分數啦，係咪 ？OK， 佢自動出嘅。應該係會係一個分數啦，即係佢自己你打落去嘅時候，佢出嚟嘅時候自動會出分數啦。但係如果你係入除號嘅話咧，佢通常會出小數俾你嘅，咁你要最後自己轉翻做分數先啱嘅。咁都冇乜分別嘅，即係我覺得呢個就好小事啫，你撳多個掣啫，係咪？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即係有另一個問題咧，就係你又係要好小心嘅。OK。你入1除2再除3係完全冇問題嘅，即係代表1 over 2再 over 3啫，即係2×3都係分母，然之後你1除2再除3 ，OK。咁但係如果你係入1 over 2再 over 3咧，呢個唔係兩個除數嘅意思啊，呢個係大分數嚟，1又2/3，OK， 唔好入咗啲咁嘅嘢就得啦。咁但係即係啦，如果你有幾個除數連埋一齊除咧，你唔好用分線，即係或者你落翻啲括號就 OK 嘅，你落翻啲括號就 OK 嘅。咁但係你小心啦，呢個係大分數嘅意思啦，就係其實佢意思就係1加2 over 3啦，係咪？頭先我哋咁入都係咁嘅意思啦，1有2/3啦。咁但係佢都係咁樣做優先次序，即係佢係計咗呢個先，然之後再計其他嘢嘅。好啦，咁第四樣我想講嘅就係咩咧？就係呢個 EXP 係咩嚟 ？EXP 咧就我諗可能好多 physics 嘅學生或者其實數學學生應該都要知嘅，就係佢係乘10嘅幾多次嘅意思。即係譬如我想入100萬，100萬係一個 million 啦，一個 million 就係10嘅6次啦。咁我唔想咁樣入嘅時候咧，你其實可以1E6或者其實甚至 E6 就已經得㗎啦。1E6 都得嘅 ，OK， 咁但係譬如200萬咁點入啊？2E6 咯 ，OK， 咁仲有其他撳法嘅，當然你可以照入2×10嘅6次，咁但係咁樣就比較慢啦，OK， 咁我唔建議咁樣入啦，同埋因為咧2E6咧佢有個好處就係佢其實當成個係一個數字，
即係佢又係呢個啦，佢嘅 precedence 咧係仲勁過呢個概括好的函數，即係佢係零咁滯㗎啦，佢嘅順序係最頂嘅，仲頂過呢個係嘛？即係佢係當呢個成個數字，即係好似你即係好似12.3咁樣，你唔會睇下佢呢個點個 precedence 係幾多啊咁，你係一定睇晒12.3係成個數字之後先至再計其他 operation。咁所以2E6咧，佢又係當晒成個數字咁樣睇先嘅，咁你就唔好再煩優先次序啦。你咁樣咧，譬如我想將呢個成個2乘10嘅6次擺喺分母咧，你加個1除喺前面咁大鑊啦，係嘛？個10嘅6次冇黐埋一齊擺喺分母噶嘛，佢仲喺分子上面噶嘛，係嘛？咁但係你1除 2E6咁就 OK 啦，咁成個都係分母啦。咁順帶一提咧，就係我哋仲有一個 ENG 呢個又係咩嚟嘅咧？佢唔係 English 啊，佢係 Engineering Symbol 嘅意思，即係我哋平時嗰啲單位咧，咪可以譬如 km 啊、mm 啊嗰啲 prefix 啊，即係喺個單位前面嘅加個 k 字加個 m 字，可能仲有其他嘅。OK，咁 physics 同學應該好清楚嘅，或者 chem 嗰啲都應該要知嘅。咁如果你見到一啲好大嘅數字，但係如果你太大，即係譬如乘10嘅15次咁樣，佢會自動幫你轉 scientific notation 嘅。咁但係如果佢未夠大轉 scientific notation 咧，你又唔想咁樣數啲零嘅話咧，你可以轉做 engineering symbol，咁佢就會幫你揾個最接近嘅，譬如即係佢20嘅3次嚟為單位嘅，即係好似 km 咁樣，咁佢又揾個 k 啦，k 就10嘅3次啦。OK，咁佢就幫你揾個最接近嘅。咁而家你就睇得好清楚啦，就係5乘10嘅5次啦，應該即係呢個即係你可以再自己睇，自己再搬多2個位嘅，即係個小數點。咁但係你知道譬如500 km 啦，而家係即係頭先係50萬啦，係咪？50萬就係500 k 啦。sorry，其實你可以自己褪嘅，即係好似shift ENG 咧就係撳緊呢個黃色箭嘴啦，係咪？即係佢就向前褪啦。咁你就譬如呢個就係大草 M 啦，係咪？即係嗰個 mega 嘅意思啦。咁啊 giga 啦。咁你都可以細啲嘅，即係譬如呢個就係嗰個咩啊？嗰個 milli 啦，係嘛？即係細加 m 啦 ，mm 個 m 啦。咁你可以自己調節到啱你嘅單位都得嘅。咁但係有時都幾好用嘅，呢個你可以用下，即係尤其是你係做緊 physics 嗰啲題目。好啦，咁之後第5樣嘢我想講嘅係咩咧？就係我哋計數機其實有好多 set up 嘅。頭先我都 show 過啲俾你睇㗎啦，就係我頭先要 set 翻做假份數啦，係咪？即係我頭先咧，如果我變翻個 default 係大份數咧，咁我入5/3咁佢又會出個1有2/3嘅。咁但係 DSE 我哋好少用大份數㗎嘛，即係除非有啲好特別嘅情況，你可能你想揾個remainder 係幾多，然之後你想揾個 quotient 係幾多，咁你就真係用大份數啦。OK，咁但係通常你都係用假份數嘅情況咧，你就可以 shift mode 咁即係撳緊個 set up 啦，係咪 shift set up 啦？黃色字嗰個就係你撳完 shift 嗰個撳到啲咩功能出嚟嘛。咁所以而家咧去 set up 嗰個版面咧，你揾翻呢個呢個 A 有 C 分之 B 嘅意思。OK，咁呢個就係大份數嘅意思啦，呢個就假份數嘅意思啦。咁我哋揀翻個假份數，咁而家個 default 就會係假份數啦。即係你再撳都係假份數啦。咁你想變翻大份數咧，你又係 shift 呢個嘅啫，咁就變翻，即係臨時變翻做大份數啦。咁但係你做啲新嘅 operation，佢都係會 default 做假份數嘅。好啦，咁但係仲有其他 set up 嘅，我都想每個都簡單講下嘅。就係譬如我哋想即係呢樣嘢咧，應該M2 學生同埋 physics 學生應該知嘅。咁你哋可以 skip 呢 part 佢都得嘅。咁但係如果你都想睇都可以繼續睇嘅。OK，咁就係咧，如果你譬如我想撳 sin 30度咧，你發覺可能唔同計數機會出唔同結果嘅，又或者你可能你部計數機都會出咗啲咁奇怪嘅嘢嘅。OK，咁你會好驚啦，係嘛？會唔會部計數機壞咗？其實就唔係，因為只係你個 mode 咧，即係你個 set up 咧 set 錯咗啫。呢度有個 R 字咧，即係代表佢係 radian 啦。呢度個 D 字代表佢係 degree 啦。咁咩嚟嘅咧？就係其實即係個角度嘅單位啊。就係我撳 shift set up 嘅時候已經見到㗎啦。degree 咧就係我哋平時用緊嘅度啦，係嘛？即係一個圈係360度啦。咁就係如果你用咗 degree 嘅話咧，你撳咁就會當係30度咁嘅意思啦。咁但係如果 radian 咧 ，radian 就係另一個角度單位啦，就係一個圈係2派。就唔係360度 ，OK， 係2派。
咁所以30咧，即係即係30個 radian 啊，係咪？一個圈先至6.28咁嘅 radian 啫嘛，係嘛？咁30個 radian 唔知轉幾多圈啦已經。咁但係佢就唔係30度嘅意思，咁所以你 sin 咗佢咧，你 sin 咗佢咁就唔係出呢個咯，係嘛？唔係出呢個咯，即係唔係出0.5咯。咁所以咧，你可以嗱，如果你想臨時話呢個係30度咧，咁有啲咩做咧？就係 shift answer 啦，咁佢有個度分唔係即係 sorry D 啦 ，D 即係 degree 啦，R 即係 radian 啦，呢個即係 gradient 啦。OK，咁你就入 D 咁就即係暫時俾個單位佢 OK，咁就出發啱啦。咁但係如果你唔打呢個咧，佢都係當你 radian 嘅。咁個做法就係又去翻 set up 啦 ，default 佢係 degree 啦，OK，咁就0.5咁就啱噶啦。咁但係當然啦，你做翻 M2 嘅數，你就要轉翻做 radian 啦。咁所以你成日要轉嘅，即係 M2 學生你就要成日轉。你用 degree 就用 degree， 你用 radian 就 radian。OK。咁仲有呢個咩嚟嘅咧？呢個就係中文係咪叫百分度啊？唔知係咪？就係佢一個圈係400度嘅，OK，唔係360度，係400度，即係一個直角係100度。咁DSE 唔會用啦，所以算啦。OK。好啦，咁 fixed sine norm 係咩嚟嘅咧？fix 咧就講唔講好咧？其實你可能 program 會用到fix program 會用，即係可能你做啲一啲整數嘅嘢有關啦，或者你想即係啦嗰啲嘢就會用 fix 啦。咁但係 DSE 其實基本上你唔會點用啊，除非你好有信心你識用，然之後佢有啲MC 題啦，佢可能叫你 run to 呢幾多個 decimal place， 咁你唔想諗啦，你想撳機啦，咁你可以用下嘅。咁但係我極之建議你用 norm 1或者 norm 2都得嘅。OK， 咁但係 norm 1就係最正路嗰個啦，就係你唔會做錯嘢啦，係咪？即係你sorry，如果你係用 fix 嘅話咧 ，fix 0咧，佢就即係全部嘢都係整數。譬如你入3除2落去，佢都 round to nearest 嘅 integer 啦，係嘛？如果你係 fix 3咁就咁樣啦，3個 decimal place 啦。咁我就真係唔建議你用嘅。OK，咁所以就 norm 1就係最正路嘅，即係應該係佢計數機出廠嘅時候都會 default 做 norm 1嘅。咁我都簡單講下 norm 1同 norm 2有啲咩分別啦。咁佢大部分情況下都係一樣嘅，即係譬如你入7除5咁樣，7除5咁樣，或者5除7都係嘅。OK， 都係一樣嘅，或者你入啲好大嘅數字都係一樣嘅。係啦，咁但係有啲咩情況下唔一樣咧？真係好細嘅數字，譬如依負即係10嘅負80次咁樣，佢都係一樣嘅。咁但係如果你個數係細，但係又未夠細咧，譬如依負6，咁就見到 norm 1同 norm 2嘅分別啦。因為佢呢個咧，佢即係佢覺得你咁樣唔會 happy 啦，係嘛？你咁樣逐個零數有排嚟數啦，係嘛？咁佢就好人 norm 1就會好人少少。就唔使你自己數，係嘛？佢就直接話10嘅負6次，即係前面6個0咁嘅意思。咁如果你係有啲譬如1.23456之後乘10嘅負6次咧，係嘛？咁佢就咁出啦照。咁但係如果你1.23456乘10嘅負6次咧，佢 norm 2嘅情況下咧，佢就如果佢出到即係佢呢度有10個位啦，係咪？佢出到個數字嘅話咧，佢會照嘗試去補啲0喺度，然之後俾你睇剩低嗰啲位嘅。咁有兩個壞處就係，首先你要自己數啦，自己數有6個0喺度啦。第二個壞處就係你睇唔晒後邊啲數字，譬如呢度你睇到56，呢度睇唔到，係啦，咁就係呢個問題咯。咁所以我就建議你用 norm 1啦。咁但係 norm 2咧，如果你係一啲非常之唔熟悉 scientific notation 嘅人咧，你都可以用 norm 2嘅，即係我建議你用 norm 2。如果你係唔熟悉 scientific notation 嘅話，因為咁樣就更加淺啦，即係你唔使再理呢個係乜嘢嚟啦。但係其實呢個嘢都唔係好難嘅啫，就係前邊6個0嘅意思，即係你補前面6個0，然之後你 mark 翻啱個小數點個位就得噶啦。好啦，咁第6樣嘢我想講嘅係咩咧？就係個自動刪括號嘅問題。咁可能有啲人都知嘅就係，如果我哋開咗個括號，然之後我哋冇刪到，咁佢係 work 噶嘛？即係尤其是我哋如果就咁想 call 個 function 嘅時候，call 個函數嘅時候，
OK，咁有時我唔會專登刪個括號噶嘛，即係咁樣好煩啊嘛。咁所以佢就有個咁嘅設計嘅，就係你唔使刪括號嘅，你擺喺最後嗰啲括號咧，嗰啲刪括號咧，你全部可以省略晒，佢會明嘅，即係佢會幫你喺最後嗰度加翻啲刪括號。咁但係佢有啲情況下咧，又唔係真係喺最後，即係唔係喺成條式最後嗰個位先至幫你加刪括號。佢有啲情況係會喺即係提前幫你加刪括號。咁我都想講下係咩嚟嘅，就係我哋譬如 log 啦，係咪 log 我哋有兩個入法啦，就係譬如如果你就咁入一個數字落去，就係代表 log base 10 base 10啦，係嘛 log 2 base 10啦，係咁啊0.301啦啊。咁佢個意思其實即係你可以專登入埋個 base 俾佢嘅，咁就係都係 log 2 base 10嘅意思，係啦，咁就係又係0.301，即係話 log 佢係有兩個用法啦，你可以係入一個 argument 落去，可以入兩個 argument 落去，即係或者兩個 input 落去啦。咁但係如果你入三個 input，你 syntax error 噶嘛，係咪啊？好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咧，如果我出邊有多個 log。我呢度刪咗括號先，係嘛？佢其實可以咁理解嘅喎，係嘛？即係你可以 log， 然之後裏邊個 log 係 take 兩個 input， 然之後將依一個 log 咗之後嘅 output 咧，當係出邊個 log 嘅第一個 input， 然之後3係第二個 input。咁每一個 log 其實都係只係得兩個 input 啫嘛，咁咪冇 syntax error 咯，係嘛？咁咪計到數咯。好啦，咁但係問題係，如果我依個情況下省略晒啲刪括號，會發生咩事咧？其實都 work 嘅，都 work 嘅。如果你就咁睇，log 10 2 3唔 make sense 噶嘛，3個 input 喎。但係如果出邊有多個係接受一啲逗號嘅函數咧，咁依個情況下就 work 啦。或者即係你可以係，即係佢會理解成 log 12刪括號，再 log 依個結果再刪括號。即係佢會插入一個刪括號喺呢個位，咁呢個就係我想講嘅自動刪括號嘅一個特別嘅 case 啊。咁有啲咩用咧？你覺得唔 make sense 喎？你點會 log 完之後當係一個 base 咁樣再 log？咁但係有啲情況下咧，譬如我唔知你知唔知啦，就係 pole 其實呢個即係將一啲Cartesian coordinate 嘅嘢變晒做 polar coordinate 啦，即係譬如3、4咁佢就出個5啦，就係個 radius 啊嘛，即係或者簡單啲講就係。你可以當佢係一個 Pythagoras theorem 嘅工具啦，係嘛？即係你可以3係個 x 啦，4係個 y 啦，咁打斜嗰個就係5啦。然之後嗰個 angle 咧，即係呢度數上去個 angle 咧，佢會儲落個 y 嗰度嘅，即係佢會儲落個 y 嗰度，就係53點幾度啦。咁如果你係用 radian mode，咁佢又出另一個數字啦。咁但係如果 degree mode 就53.1啦。咁然之後個 x 都會儲咗係嗰個打斜個長度嘅。OK。好啦，咁我想講咩死啦 ？OK， 如果你係即係做緊啲3D 嘅 trick 稿又好啦，即係3D 嘅 geometry 又好啦。OK， 如果你係需要個 x、y、z 都要知道晒，譬如 x 咁長、y 咁長、z 咁長，然之後你依個距離係幾多咧？咁你係可以用2次鋪，然之後譬如 x 係1、y 係2、z 係2咁樣，咁佢係 work 嘅。咁呢個都係我以前會用嘅一啲 tricks 啦，就係我咁樣入咧，我就唔使再當然你可以開方啦，1 square 啦，加2 square 啦，加2 square 啦。咁但係有括號嘅時候，即係可能你個2唔係咁簡單噶嘛，可能你係一啲1加1啊咁樣。咁你就咁樣落括號好煩啦。咁但係如果你咁樣咧，其實大部分情況都唔使煩啲括號噶啦，即係譬如呢個我都變1加1都得。咁我就記住入鋪，然之後入3個數字落去，咁之後用逗號分隔啦，咁就得㗎啦，唔使刪括號㗎啦。如果你要刪咧，唔好喺後邊刪2個，咁樣真係 syntax error 嘅，因為佢前面已經幫你刪咗一個啦，係嘛？應該要咁樣刪先啱嘅，因為每個鋪都係接受2個 argument 嘅啫嘛，2個 input 嘅啫嘛，係嘛？咁佢個意思其實即係接受頭2個啦，做一次不是定理啦，係嘛？即係 x square 加 y square 啦。然之後咧，佢開咗方先，再攞依個同埋1做不是定理，即係 square 翻佢，係嘛？再加 m square， 即係2z啦，你當係啊，我打唔到2z，然之後再開方啦，係嘛？其實佢係咁嘅意思啊嘛。
咁但係其實咁咪即係你中間開咗方再 square 翻，咪即係我哋平時喺書度見到嘅3D 嘅畢氏定理咯，或者即係一啲 Euclidean distance 啊，你幾多 D 都好啦。其實如果你4D 嘅話，即係雖然 DSE 唔會啦，你可以入3個鋪，然之後入4個數字都得嘅，OK 都得嘅。咁嘅意思即係開方一 square 加2 square 加3 square 加4 square。OK，咁今次條片就咁先啦。咁下一條片咧，我就會繼續講埋剩低可能我有6個嘅一啲計數機細節位，我都想分享俾大家嘅，係啦。咁想睇下一條片嘅話，記得 subscribe 啦，OK。咁同埋如果鍾意嘅話，都記得 like 啊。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